咁當我哋肯定嗰個小號咧係乾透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裝翻埋佢噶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我自己嘅習慣咧就裝翻嗰啲 piston 先嘅。大家認住一就喺一嗰度啦，二咧就喺二嗰度，大家揾一揾。三就喺三。咁你裝嘅過程咧，大家要記住啦，嗰啲 number 咧，喺絕大部分嘅牌子度咧，佢都係向住喇叭嘴嗰邊嘅，即係一就向呢邊，二字向呢邊，三字都係向呢邊嘅。咁咧，佢有個卡住嘅位，咁你將佢擺翻嗰度，咁咧就啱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喺未裝翻埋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咧就需要落喇叭油嘅。咁啊，可以滴幾滴落呢啲位置，將個喇叭油滴幾滴落呢個位置。每個 valve 都係咁樣，滴啲銀灰色嘅位置。唔需要滴上邊嘅，上邊嗰度咧係同嗰啲金屬冇接觸嘅。三個掣都一樣啦，銀灰色嘅位置落油、落油、落油，然之後咧就擰翻埋佢。咁確認佢冇問題之後咧，咁大家就可以擰翻啲 bottom cap 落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裝翻啲管啦。大家都記得啦，呢個就係主調音管。主調音管咧就插翻落呢個位嘅。咁不過未插之前咧，大家就要搽啲膏。我哋正常咧就應該搽啲 regular 嘅膏。咁如果佢係漏氣嘅話咧，我哋就要搽 heavy grease。咁大家就自行選擇啦。咁我哋咧搽啲膏。搽，咁啊薄薄地搽一浸喺個尾嗰度，咁然之後咧褪翻入去。通常咧佢會有啲多餘嘅膏擠出嚟嘅，咁大家咧揾塊布抹乾淨佢，唔好俾啲膏咧走咗喺出邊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二管啦，一樣係要搽膏。然之後插翻落去，咁如果喺北喇叭嚟講咧，大家要認得啦。呢個有個勾嘅咧就係 first line， 冇勾呢個咧就係三管嘅 dumb slide 嚟嘅。因為 first line 同埋 third slide 咧，一管同三管咧都需要係活動嘅。所以我哋就唔會用 regular 嘅 grease， 我哋就會用 light grease， 一隻薄啲嘅膏。咁我哋用咗呢啲膏咧，搽咗落去咧，咁佢咧就活動自如啲嘅。三管都一樣啦，咪又係用 light grease， 搽呢度，然之後裝翻埋佢。裝完之後咧，個 dumb slide 嗰粒滴咧係向外邊嘅，啲滴永遠都唔會向內嘅，因為佢咧嘅作用係方便我哋掹嗰條管出嚟。咁呢一個 dumb slide 咧，我哋都係要用 regular grease。咁搽咗之後咧，我哋又擺翻落去啦。最後一個步驟咧，就要擰翻呢兩粒安全嘅螺絲。嗱，呢一個咧有啲功夫嘅，請大家特別留意啦。我哋擰落去啦，跟住另一粒，咁但係擰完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就未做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演奏嘅過程咧，我哋支樂器咧其實係有好多震動嘅。咁震下震下咧，呢啲螺絲就會震下震下咁走咗出嚟㗎。咁所以好多同學咧就
會發覺佢唔見咗粒螺絲，經常都發生㗎。咁但係其實咧可以避免嘅喎，點樣做咧？我哋兩粒螺絲拍埋之後，反方向對住扭一扭，咁咧佢就實咗㗎啦。你唔會好輕易扭開佢嘅。咁咧喺演奏嘅過程咧，佢就唔會自己鬆跌㗎啦。呢支樂器咧，啱啱就進行過簡單嘅清洗，亦都裝翻埋，可以繼續使用㗎啦。我希望再次提醒大家，我哋係要每1至2個月自己進行家居清潔嘅，唔係等1年先至交俾技師進行專業護理㗎。希望大家注意啦，多謝各位。